哇嗱，睇到啲冬菇啦，不過人山人海嘅。嗱，睇唔睇到70？嗱，70就係呢啲我琴日嗰啲大花菇啦。嗱，韓國無丁嘅，你睇下幾大隻？呢啲我就喺度買㗎啦，一斤70蚊，嗱都 OK 㗎，夠乾身啊！嗱，呢個半斤要40，要包裝袋要加5蚊。嗱，另外冬菇仔咧就60蚊一斤，都幾 OK 嘅。如果半斤要40蚊㗎。幾多斤啊？呢啲1斤嘅，冬菇仔係咪6蚊斤啊？冬菇仔我要買半斤得唔得？得，買嘢俾你啦。好啦，呢度買1斤啦，俾得靚啲啊！我係越煮越好，大家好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炆冬菇，炆甜冬菇，好簡單嘅味餸，好香嘅，好甜嘅，用蠔油、冰糖就係咁簡單啦。咁炆冬菇咧，最好就係炆啲厚肉啲、大隻啲，就實際啲啦。係啦啊，佢一啲買嗰啲有去個定都搣埋㗎啦，有啲嚇唔係好貴嘅。要將呢啲冬菇浸去1晚啦，用凍水浸得㗎啦，係啦。浸佢1晚，浸軟晒先，就基本上唔好揾熱水浸啦，等佢慢慢等佢天然浸透，聽日就可以要嚟炆。咁聽日再同大家講啦。冬菇，哇，浸咗1晚啦，未夠24個鐘嘅，你都成18、9個鐘都 OK 嘅。嗱，睇啲冬菇幾厚身，哇！你睇嗱，睇到幾厚身啊？呢啲唔係好貴嘅啫。呢度我諗大約係40蚊到啦，40蚊到嗱，所以咧，但係有啲冬菇咧，日本花菇咧500、600蚊嗰啲咧都幾好食㗎。咁呢啲要嚟炆 OK 㗎，個口感好好㗎，你睇下喂，哇！隻手指就係咁啦，你粗過隻手指 OK 嘅。嗱，浸咗之後，而家就要洗翻乾淨佢啦。有啲人都要翻啲冬菇水嘅，不過我唔要啦，因為黐啲塵嗰啲，我費事咁污糟啊，乾淨啲咯。咁好簡單嘅啫。再沖水啫，其實就唔使咁大力捽佢㗎啦，因為佢已經係有少少腍㗎啦。搞掂啊 ！OK， 跟住冰糖洗佢啦。係啊，預備用啦。好，轉頭過嚟炆冬菇。我用隻鑊嚟炆嘅，有啲好多都用煲嘅，冇乜所謂啦。我呢啲好簡單。嗱，都係燒紅隻鑊，落少少油落去。有啲連油都唔使爆下啲冬菇嘅，呢啲各人喜歡啦。好多大師傅都要落薑、蒜、葱一齊爆香佢，好多嘅。因為我呢個簡易啊，家庭式，成日炆都得㗎啦。咁而家過時節嘅炆餐冬菇食下咯，就好食嘅。嗱，用少少油爆啦。嗱，燒紅隻鑊爆啲冬菇先。嗱，其實聽到呢啲聲咧就最好㗎啦。炒菜最緊要有呢個聲，呢個聲係咁爆落去。咁呢啲爆一爆，我哋中國人煮餸就係咁噶啦，家庭式煮餸就話，哇，不好鬼香啦已經，哇，浸冬菇已經好香，而家咁樣爆一爆，香味出晒嚟。哇，呢隻34 cm 好重，冰糖倒落去。冇油，好熄細少少火先。嗱，冇油落幾多咧？要話俾大家聽啦。都係因人而異啦。其實我咁倒落去嘅，不過今次唔好啦，俾人鬧啊又係。我大約呢啲落4殼啦。嗱，我大約啦，因為唔係好緊要嘅。好，其實夠啦。唔好太鹹啊，因為佢一陣間收乾水咧就咩㗎？嗱，而家落水啦。OK， 係啦，好，過晒冬菇頭，好啦，過晒啦啲水，係啦，由佢，呢個叫做炆啦，咁好冚蓋，當佢滾到嗰時就收翻細個火，你個火睇下睇先，好收細佢，係啦，呢個慢慢炆，係啦，嗱2格。係啦，咁樣最好啦，呢個火好嗱，炆幾耐咧？要睇住啦。
你半個鐘頭入嚟睇啦。如果嗱話睇一睇，哇！你都差唔多啦，你喂呢啲你睇下嗱，開始收水啦。嗱，呢啲係糖嗰啲收漿嚟㗎啦。好啦，嗱，其實你睇下呢啲冬菇，琴日浸咗晚之後，而家腍啦，食落有感覺嘅，有點樣感覺啊？彈牙又腍，係啦。好，而家冚住蓋佢，熄翻入火，等佢焗下佢啦，焗下佢啦，唔緊要，佢幾時食，幾時滾翻熱，不上碟就得㗎啦。不過而家未食，我焗佢先，焗完再同大家講。做一陣啦，頭先已燜好啦，嗱，而家幾時食就幾時開翻著火，整翻熱佢就得啦。咁而家我都整出俾大家睇啦，嗱，譬如你焗咗一陣，啲味更加入，而家你咪再開翻大個火，等佢再收一收，再熱咯。譬如你而家呢啲冬菇你冇人燜好3個就食㗎嘛，等埋啲人翻嚟食飯嗰時一齊食，咁擺喺隻鑊度，翻嚟開飯啦，就打翻熱個火，整熱佢，熱辣辣。咁呢就出嚟可以鋸呢個冬菇扒啦，呢個甜冬菇非常香，非常簡單。而家我而家拎出去再同大家講，上碟先，係慢慢上，小心。係啦，我上好拎出去再同大家講。嚟啦，哇！你睇下幾靚，呢啲好簡單，甜冬菇都係蠔油、冰糖。哇！呢一隻咁大，呢度成本唔使40蚊嘅，講真話俾你聽，我買啲係比較平啲嘅冬菇。靚啲嘅當然個口感或者香味更濃，但係一般普通家庭食得過啦。幾正，等我鋸隻俾大家睇下先。你呢隻幾巨型，揾隻冇咁巨型㗎啦，揾隻搞翻影相啊！冬菇扒，你哋可以要擺落保鮮盒度，幾時食就幾時攞2隻嚟食。哇！冬菇扒呢啲真係冇得頂啊！又腍又爽又有口感，你想點食都得嘅。哇！呢幾正，過節過年係一味好餸嚟㗎，希望大家中意啦，多謝晒。如果大家都覺得好睇，請多啲幫我分享俾其他朋友睇啦，多謝大家訂閱，越煮越好，冷縮熱脹。擺隻雞落去，哇，好正！要多啲冰㗎冰水咁樣浸佢咧，嗰啲肉線係皮爽肉嫩，就係咁樣嚟啦河源嘅冰鮮雞，咦，36蚊隻咋？睇睇啲雞先啊，都幾靚啊！咁呢個係乜嘢啊？咁因為呢個係葱油雞啊嘛，咁通常咧我哋以前咧就點薑蓉嘅，但係今時今日咧就唔係啦，喂，咁淋晒落去先。